鐘係。8點鐘佢抽嘅咩？係啊，點食佢？2個禮拜前我已經知啦，講咗俾我聽啦。因為我要教，我話，如果你唔肯踢，咪批個出嚟俾我咯，我搞咯。結果咪我哋自己搶翻。屌唔怪知啦！阿輝頭緊，點解阿麗攞個冇人鏟落去啊？屌你啊！咁咪有個戇撚鳩咯，自己唔撚得閒就搞咁多嘢，自己唔撚睇又搞事，冇睇下佢啊？睇下貓嘅，係咯，落佢唔孭跟先，有冇做？佢拗下水吹先。真係好耐。食地都冇同佢睇。冇啊，邊有時間開工啊？
邊似阿蘇寶咁樣神心冇波踢走去跑步行山。佢啲電多過頭，要
這個係蘇寶。係而家都冇。好少。佢好撚有恆心，俾我失敗咁多次，我都屌佢講嘢。
啱啱先討論完，阿紅嗰3個咧，屌啊！阿紅姐3個冇。睇知後備兵員跟住，做到嘛你？做到咗你？咁啊啱啱我哋第2，係咪先？翻咗埋啦。阿姐呢個新姐太好啦，大本啦，係喎，屌你！我哋喺嗰邊食到而家，唔係喎，又肥咗喎，係又肥咗喎，不停地有增長，跟住冇發。
入災！